嗱，嚟到台山咧，肯定要試下啲台山黃鱔飯。今日嚟到呢個陸叔農莊，嗱，據聞佢用柴火整黃鱔飯啊，睇下係咪堅嘅嚇。Go go go！老細啲都話要上記，換翻件衫添。依家翻廚房睇嗰啲柴火飯點味？因為呢個黃鱔飯，真係用柴火啊！係啊，即係原始做法。啲黃鱔飯用柴火焗㗎，用個大鑊嚟焗㗎，點啊？少油先夠㗎。即係有油先起到鍋巴啊！哦，真係咁整啊！哇，好靚唔同啊！佢粒粒分明台山米就係呢個特點，佢夠乾身，佢好分明嘅，佢有口感嘅。嗱，所以我哋台山黃鱔飯少唔到佢嘅，一定係要佢嘅。一定要靚米啊！係，一定要台山米，因為焗一焗佢一陣就準備上鑊就 OK 嘅。正台山黃鱔飯。喺個冬瓜燉水鴨啊！老細話燉4個鐘啊，見到未啊？啲冬瓜已經燉到溶晒，好清甜啊！呢個湯好消暑啊！大家一定要試下。嗱，雞飯殺到啦，話飯焦一大碟啊，嗦嗦聲嘅咩？聽到聲。嗱，啲絲苗米啊，特別唔同嘅，靚啲嘅，粒粒甘香，粒粒分明。試下啲雞先，啲雞係走地雞啊！走地雞，我哋用翻清遠走地雞。哇！皮爽肉滑喎，真係喎，好食喎！嗱，今日主角到啦，台山黃鱔飯，喺肉咧已經撕開一粒粒嘅，哇，好香喎！仲有柴火香味啊，真係唔同啲喎，屋企做唔到呢個味啊！我哋啲黃鱔飯咧，我就唔會炒咯，即係炒熟啲黃鱔之後，差啲飯差唔多熟，我就鋪喺度焗，即係純做翻以前嗰種喺鄉下煮飯，俾柴火煮飯嗰種，佢啲香味就啲黃鱔香味吸落啲飯，佢就乾生爽，就清香啲，就唔會膩，即係唔係好似人哋咁炒，因為黃鱔加飯一齊炒係食嗰啲口。見啲飯焦味啊，嗦嗦聲啊！嗱，一定要堅持用柴火咧，慢慢煨先做到咁嘅效果啊！嗦嗦聲。嗱，除咗黃鱔飯之後，仲有啲無骨鯽魚啊，真係一啲骨都冇啊！喵媽喺度中意呢個雞啊、黃鱔啊、鯽魚都好食，俾我發現咗下，嗰啲牛肉有啲柴，仲有牛有啲濃。我係小喵爸爸，記得準時食飯點個讚。